雪櫃咧係呢啲咁嘅膠邊咧，通常都藏污納垢噶啦。咁你睇翻到呢啲地方咧，全部黑掹掹嘅。咁你用咗我哋呢個清潔液咧，點樣用咧？咁我哋等佢1分鐘左右到啦。咁你睇到呢度頭先係最邋遢嘅地方，好啦，咁佢就呢度白雪雪啦。光吹法呢個咧係將佢喺個表面度形成咗一個保護層，令到後嚟嘅污糟嘢咧係冇咁容易再俾佢黐咗喺個表面嗰度。如果雪櫃個膠邊唔乾淨唔清潔，有啲污糟嘢好容易令到個膠邊咧老化，咁嗰個絕緣咧就降低咗，咁你個雪櫃咧就會漏氣。如果你平時呢個膠邊黏貼度唔好咧，旁邊就有好多導汗水，咁第一會嘥電，第二啲水會長流，所以個膠邊清潔係非常之重要嘅。其實個雪櫃咧成日好多啲餸菜拎出拎入咁好容易整污糟咗呢啲門邊呢啲地方嘅，咁又會產生異味。咁如果你周不時咧用我哋個9號嘅清潔抹去嘅話咧，就有效防止到啲異味產生啦。